香港樓市幾時跌嘅？最近就收到幾個查詢，佢哋都不約而同問我呢個問題，跌到去幾時先適合入市？老實講，我冇一個水晶球可以 exactly 100%包準嘅，只不過我喺以前見到嘅嘢就係個趨勢幾時跌完，我哋可以參考過去樓市泡沫爆破嘅研究，分別就係日本、美國、香港、西班牙。先講下日本，日本嘅樓市泡沫爆破喺1991年發生嘅。日本嘅樓價指數最高係168點，佢由爆破跌得好急，之後係而家陸續暴跌，跌咗足足係18到19年。日本由個高位跌到去低位嘅93點，係跌咗大概係45%，跌到去谷底，佢都唔係即刻反彈，佢係好掙扎狡猾行咗一段幾長嘅時間。嗰段時間俾全世界叫做日本迷失嘅30年，去到最近日本終於擺脫咗佢負利率嘅政策，經濟樓市見到個起色。第二個地方研究就係香港，喺1997年因為亞洲金融風暴，樓市泡沫爆破咗，佢由最高位嘅225點一路跌到去2003年嘅最低點係90點，成個幅度係唔見咗60%，好誇張。除咗係金融或者系統上嘅危機之外，最主要喺2003年因為個疫疾就係沙士，叫做黑天鵝嘅事件，令到佢比正常嘅跌幅再跌得深啲嘅，由高位跌到去低位，用咗幾耐呢？用咗5年幾，接近6年嘅時間先跌完。然後就開始反彈，由03年彈到去2021年，都超過10幾年嘅上升趨勢。而第三個地方就係講美國，喺2006年發生咗次按危機，美國樓市泡沫嘅最高位係119點，跌到去2012年嘅最低位係85點，接近6年嘅時間先跌到去谷底，跌幅大概係28%，因為美國始終都係實力雄厚，佢可以自己主導翻自己嘅貨幣、利率同埋經濟政策，調校成個宏觀經濟，甚至影響晒全世界，所以個跌嘅幅度對比其他地方更加少。第四個國家就係西班牙，最高位就喺2013年，樓價指數應該係165點，跌到去2013年嘅最低位就95點，跌咗大概係42%，好容易理解嘅。最主要就因為次按危機引爆咗全世界一啲經濟或者系統上嘅危機，西班牙大概都係5至6年去到個低位，開始慢慢向上行，唔可以話反彈，係向上行，有少少似日本。如果我哋睇另一幅圖，你可以見到嘅香港同埋美國，佢哋去到低位之後反彈上去係比較急促，佢哋去到而家嘅樓價指數係超越咗當年樓價泡沫嘅指數，香港已經超越咗97嘅指數，美國當然係超越咗2006年嘅指數，佢係一浪冚過一浪。日本同埋西班牙就暫時都未超越佢嘅最高點。如果你話長期嚟睇，佢哋超越最高點嘅可能性大，但唔知用幾年。最後尾我哋回歸翻呢個視頻嘅最終議題，我哋講翻香港樓市會跌幾耐？根據過往歷史，通常一個樓市泡沫爆破呢，大概係用時係5到6年。我哋數下手指，香港樓價由2021年開始跌，加翻即係跌到去2026年，最遲係跌到2027年，算係一個谷底。同我自己作為一個代理喺現實上接觸嘅業主或者啲買家對市場真實嘅反應差唔多。當然都係要補充一句啦，過往嘅歷史唔代表即將成為一個現實，所以好多嘢都係睇住個宏觀或者微觀經濟去作為一個調整。病咗幾日，今日最主要落街曬太陽，增加下自己嘅抵抗力，同埋做下運動。今日嘅時間就係咁多。See you。